快，好多人有好有唔好咯，反正我係唔中意噶啦。我好似啲老人家咁樣，我中意啲過堂風啊。雖然冇咩特別好睇嘅景觀，但係咧。Hello， 大家好，我係好彩妹。咁上一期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萬書溪里嘅91平創意樣板間以及我哋嘅交樓標準。咁有好多朋友都想睇下我哋104同埋118兩個單邊位置嘅交樓標準究竟係點，同埋佢嘅格局有乜嘢區別。今條視頻逐一同你介紹翻。咁選擇好彩妹咧，都喺我哋行業咧都有一定嘅口碑嘅，我哋喺全程一條龍服務，以及後續你哋需要啲手續跟進啊，我哋都會仔細去幫你哋跟進翻嘅，等你哋慳心慳力嘅。OK， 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03戶型104平嘅，咁我哋兩個單邊位置啦，佢呢度係有一個公共嘅位置係俾大家使用嘅，咁你一人一半其實已經足夠啦。呢個位置咧，你等 lift 嘅時候其實你可以坐下嘅都冇問題。OK， 咁呢個位置係你一個人去使用嘅，屬於兩個單邊位置。咁呢個門係交樓標準，上一期同大家介紹翻啦，但係唯一唔好嘅就係佢係向外推嘅，唔係向入推嘅。OK， 睇翻入嚟先，睇翻佢格局。佢呢個104咧，佢呢個玄關位置呢個交樓標準同91平嗰個一樣嘅。OK， 咁最大唔同嘅咧就係我哋洗手間位置，洗手間位置咧呢度係利用咗呢個3段式嘅 design 嘅洗手間俾大家嘅。咁呢度咧都會大好多咯，比91平大好多。咁你諗下，佢都大差唔多成10個方喎，所以佢個洗手間嘅位置都會比較大嘅。交樓標準其實一樣嘅，咁主要係睇翻我哋嘅格局啫。OK， 3段式啦，有好有唔好咯，反正我係唔中意噶啦。104 ，OK， 104大橫廳喎，104大橫廳喎，你其實價錢唔係佢嘅殺手鐧，原嚟佢個戶型先係佢最大嘅王炸殺手鐧啦。OK， 咁我哋嗰邊係擺電視噶啦，咁你擺張梳化喺呢度咧，其實你擺喺呢個位置，呢個距離咧都係比較 OK 噶啦，或者你褪後少少咯，你嘅飯廳位置可能就會稍為咁細咗少少嘅嚇。咁唔係廚房，咁廚房呢度咧係同我哋91平有些少唔一樣嘅，就係91平係 U 字形嘅，咁我哋呢度咧係 L 字形嘅，咁我哋嘅呢個雙開門嘅冰箱位置非常之啱呢個樓盤嘅 location。點解呢？因為我哋樓盤隔離就係山姆，你去買翻嚟咧，你有個咁大嘅冰箱俾你裝，完全唔使憂嘅。咁呢啲全部交樓標準啊，仲有我哋呢個浴霸涼霸係上期冇同大家講到嘅，我哋呢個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即係你一年四季你煮飯，冬天就暖，夏天就涼，就唔使話夏天身水身汗煮出嚟啊，飯都唔想食啦。咁我哋嘅露台位置咧非常之長，美女，我們這個露台有多長啊？大概5米多。呢個露台有5米5嚇，唔好意思啊，啱啱冇做功課，冇做得特別足㗎嚇。呢個有5米5啊，超長咯。其實我覺得屋企有小朋友或者係你比較想過啲舒服寫意嘅生活嘅朋友咧，你可以擺翻張茶几仔喺呢度，咁你擺張抽籤啊，你喺度睇下書啊，飲下杯下午茶，哇，不知舒服，呢啲先叫享受啊嘛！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我哋家政櫃嘅位置俾大家嘅，因為佢係一個熱水器咧係整喺出邊嘅，咁你想要佢睇起身美觀少少咧，你就必須要整嗰個到頂嘅呢一個家政櫃，咁你係將佢收埋起身咧，咁就非常之靚啦。你種翻啲花花草草啊，哇，非常之唔錯。咁我哋呢個咧，其實咧佢係近路邊嘅，我哋賣緊嘅係3棟，咁我哋而家位置咧係4棟。咁近路邊嘅朋友，你揀近路邊嘅朋友咧，我哋會有一個雙重嘅隔音玻璃俾大家嘅，即係你想如果你想更加之保障嘅話，你可以選擇封窗。咁我哋喺呢個雙重隔音玻璃之下咧，其實都你關咗佢咧係冇咩聲嘅，唔可以話100%啦，可能90%左右都可以幫大家隔絕到我哋出邊嘅噪音嘅。OK， 咁我哋休息區咧有4間房嘅，咁佢呢一個橫廳嘅設計咧會顯得將我哋嘅走廊位置省咗之後，然之成間屋咧睇起身會更加之大嘅。咁休息區呢邊有一間房。呢間房咧，佢就係冇飄窗位置俾大家嘅，咁係望翻我哋嗰個園林小區嘅。咁我哋園林小區嘅用積率咧係3.1，咁我哋嘅綠化情況係啱35%嘅，係比較高嘅。咁我哋成個小區係總共有4棟樓嘅啫，所以佢用積率咧係比較低嘅。咁第二間房咧，俾大家展示下啲房咧，可能你係冇擺床嘅情況下，所以你會覺得佢有少少細。No， 其實佢夠用㗎啦，因為呢間房咧，呢間房唔可以話
睇真有啲細啦，佢真係細，咁係因為佢真係細，因為呢間房咧可能作為間書房啦，就完全冇問題嘅，因為佢嘅採光都係比較好噶啦，咁我哋全屋嘅風管機啊都係有晒嘅。咁主人房啦，好大嘅飄窗位置。你可以擺啲立立雜雜都冇問題，擺翻張米八床啊，兩邊落床、三邊落床，任你揀。咁呢度咧係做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啦，因為我哋洗手間係喺呢度。咁呢個洗手間咧，佢同91平最大嘅唔同係，佢呢度係多咗個飄窗台位置。如果睇咗上一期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哋91平咧，佢嗰個洗手間嘅位置係抬高咗嚟做嘅，咁我哋嘅窗口位置咧就係比較高啦。OK， 咁依家去睇翻我哋118，快，好多人。OK， 118係04戶型嚇，佢個玄關位置咧，其實size 咧都係差唔多嘅嚇，好貼心嘅係佢幫大家做咗呢啲可以掛鎖匙啊，掛啲立立雜雜啲充電線啊，呢啲咁樣嘅嘢嘅嚇，咁呢度咧就會多咗個採光面喎。呢個採光面咧，其實你可以坐喺度換鞋，其實我覺得係最好嘅選擇啦。因為你話攞嚟擺啲乜嘢咧，其實佢係比較細嘅，你攞嚟作為一個坐墊啊、換位換鞋嘅位置啊，其實係啱啱好嘅。OK。咁入嚟咧係有一間房嘅，呢間房咧，我以為佢好似傳統嘅嗰啲戶型咁樣啦，門口間房都係屬於比較細嘅，但係呢間房係比較大嘅，你可以攞嚟做翻我哋嘅長輩房都係冇問題嘅。咁118幫大家做咗南北通雙露台嘅，非常之吸引人，而且都係呢個戶型都係最受我哋港澳人士喜愛嘅。OK， 睇翻我哋呢個位置，格局就唔使睇啦，睇翻我哋嘅露台位置。呢個露台咧超長，係連接翻我哋休息區嘅一間房嘅嚇。哇，好多人啊，有少少緊張添。咁呢邊啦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同埋餐廳嘅位置。咁廚房同埋餐廳嘅位置呢一度咧，你其實可以利用翻邊邊嘅位置，整翻一個餐邊櫃嘅嚇，可以將間屋嘅空間利用得極致嘅，都係好用嘅戶型。咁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咧，都係一個大 L 型嘅嚇，利用翻非常之好，呢啲櫃都幫大家整好晒，你擺啲立立雜雜啊、即食麵啊、調料品啊，全部放喺呢度都冇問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上海門嘅冰箱位置，採光面都係幫大家做好晒㗎啦。呢度咧同樣都係做咗4間房嘅。咁洗手間呢度啦，哇！呢啲洗手間真係舒服，前面嗰啲有啲太細啦。咁呢度咧就有個飄窗台嘅位置啦，同埋佢一個有埋個壁空位置係幫大家整好晒嘅，即係唔使你再去額外去買翻啲架放翻我哋啲立立雜雜啲嘢。其實翻到嚟北上，大家都想住大屋噶啦。睇翻我哋嘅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其實就作唔到一間休息個房啦，可能作為間書房啦，因為呢個係連接翻我哋個露台。咁你諗下，你需要辦公嘅時候望下出邊嘅景觀，雖然冇咩特別好睇嘅景觀，但係咧都會深深唔同喎，非常之舒服。我覺得翻嚟住咧，咁個空氣都係特別之清新嘅感覺。咁呢一間房咧可以作為我哋嘅兒童房啦，可以利用翻我哋飄窗台嘅位置，整翻個榻榻米嘅設計，因為榻榻米咧比較節省空間，同埋咧可以收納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多。我哋嘅床下啦、床上啦、床邊啦，全部都可以收納嘅。OK， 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呢個主人房係真係之大嘅，而且佢有一條迂迴走廊俾大家。咁呢個同埋我哋嘅客位啦，其實係差唔多嘅嚇，用嘅都係大牌子啦。咁我哋嘅交樓標準係相當之高嘅。咁我哋呢度可以整翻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雙開排步入式衣帽間，非常之靚。然之後再整翻個玻璃趟門咯嚇，咁你擺翻張米8，如果你想住大少少，揀翻張2米嘅得，完全冇問題。咁今期節目主要係帶大家睇翻我哋104同埋118呢兩個戶型嘅一啲格局啦，同埋佢有啲乜嘢唔同啦。其實3個戶型我係比較中意呢個118嘅，因為118係幫大家做咗南北通對流嘅。好似啲老人家咁樣，我中意啲過堂風啊！其實104都唔錯，因為104咧係橫廳設計，都係比較受後生人中意嘅嚇。同埋咧，但係我覺得118住起身咧會更加舒服啊！咁我哋2個大面積嘅咧係比我哋91平嗰個係貴咗些少嘅，我哋嘅均價去到16,000蚊左右嘅，咁係你計翻落嚟啦，我哋呢個首期都係俾20零萬左右嘅嚇，咁上一期嗰個咧講錯咗係
19萬咯，19萬左右一個首期，咁呢度咧係20零萬一個首期嘅，咁計翻落嚟咧，佢月供都要5000幾6000蚊啊，具體係睇翻你首期俾得多或者俾得少，咁最低係供6000蚊左右嘅一個價錢㗎，咁揾翻好彩妹咧都會有呢個38,888嘅家私家電禮包贈送俾大家，多謝大家嘅支持，持續 follow 我嘅 channel，帶你睇更加多成個大灣區嘅屋苑，我哋下期再見，拜拜。